呢度係羅湖口岸嘅貿易天地，我今晚入去行下，睇下佢開齊嘢未先。而家入去睇下佢有啲乜嘢。一入去第一間有個粵港益心閣喎，買啲小食零食，影下佢先。哦，呢啲係咩啊？湯包喎，哇係好多款式嘅湯包喎，雞骨草喎，茯苓湯包。咩花旗參、黃芪，元氣滿滿。哇！呢度好多，10蚊一件喎，話抵到爛啦！一包，哇！跟住配啲可能啲肉咁就有一煲湯咯喎，哇！好抵飲喎，10蚊。呢度大把湯嘅湯料啊，睇下佢仲有啲貴嘢，啲咩鮑參翅肚嗰啲啊，啊幾好喎！睇下佢有咩食肆先。啊，仲有呢度有啲涼果係嘛？啊，唔係喎，啲花茶，好貴，金文花。哇！呢度仲有啲咩清肺湯咧，都係10蚊包。海底椰啊，去濕茶、清補涼啊，山楂片焗水嗰啲啊，都係10蚊包喎，都唔細包喎。哇，6餐都好大包，睇下幾多 gram 先。佢呢度冇寫幾多 gram， 但係我諗佢都有1斤啊，我估係。跟住有啲枇杷茶，哇，減肥茶都有啊，減肥去濕啊，哇，好多。仲有啲咩雪梨乾、焗水啊，係嘛？金桔片，哇，石榴乾啊，哇，好多好多啊！再睇下呢度出邊有咩先。哇！啲黑棗喎，哇，黑棗好少有得賣嘅喎，都貴嘢嚟喎，9幾紙。紅棗正啊，零下幾紙，哇，好多嘢買啊，都啲價錢都好平啊，全部10蚊件喎。哇！仲有呢度，哇！呢煲湯嘅湯料啊，芡實啊，杞子、蓮子啊，黑芝麻、白芝麻。南北杏啊，哇，好多好多啊，就咁影到好多啦。哇！呢度仲有老陳皮添啊，哇！啲老料啊，哇！我嚟炆嗰啲咩牛腩啊，嗰啲就啱啊。呢啲老陳皮、辣椒乾，哇，好抵啊！黐線㗎，10蚊啊全部。唉，我呢排唔整嘢食嘅，如果唔係真係咧抵到爛喺度買。龜皮啊，以前買好鬼貴，而家咁大碌都係15包，哇，好抵啊，好抵啊，真係。睇下可唔可以勾翻起我煮嘢食嘅意欲先。啊，好正啊！青花椒啊，啲整，哇，好多嘢啊！呢間幾好喎，好多嘢賣喎。哇！呢邊仲有好多茶葉喎，紅茶、金文花，跟住下邊有大麥茶。哇！大麥茶好飲啊，我中意飲啊大麥茶。大麥茶呢隻，跟住有咩決明子啊，對眼好啊，牛黃啊。呢度有啲玫瑰啊，跟住上面有綠茶、金文花，哇！呢度好多茶嘅品種啊，花茶、菊花茶、鐵觀音啊，哇，講得出都有啊，都係10蚊件啊。啊，普洱都有，但係質素係點就可能都係大眾化嗰啲啦。呢度係啲小食涼果，哇，好多嘢食啊！哇，呢間嘢幾好喎，乜都有啲。價錢又優惠，哇！呢度仲有一辣小食，好啊！你哋慢慢影俾你哋睇下先，好多正嘢啊！好啦，係啊，呢間鋪頭影到咁樣先，陣間再影第二間鋪頭俾你哋睇。哇！呢度仲有啲小黃薑粉啊，靚女話呢個係亞麻籽粉，就咁沖水就可以飲啦。而家佢想整俾我飲，多謝。呢個係咩小黃薑？亞麻籽，哦，呢個亞麻籽，飲下先。哦，即係整完就係，哦，整完就一包包呢啲小黃薑啊。咁我嚟做乜嘢啊？泡腳啊？直接沖水飲。沖水飲有咩好啊？哇，呢個啱。窺色啦，孤寒感冒都可以用嘅。哦，好。呢個亞麻籽預防心血管喎，視力又好，頭腦又好，又抗衰老嗰啲嘢啊嚇。呢個亞麻籽油。一包幾多錢啊，靚女？呢隻39一包，100蚊3包，82蚊4包。哇，係1包39。
呢個問咗阿姐姐啦，一包39，三包就100蚊，4包就120蚊，真係好抵啊！沖水飲都得，啲去寒氣啊！呢個係小黃薑，就係呢個作用啦，雲南小黃薑。哦，呢個係散寒解表啊，化痰止咳啊！呢啲其實泡腳都得㗎，呢小黃薑粉。亞麻籽啊，呢啲好啊，哇！係咪價錢一樣啊？亞麻籽啊，一樣都好抵啊，可以混搭啊，可以兩包薑，2包亞麻籽。我飲過亞麻籽啲味道都幾好飲，亞麻籽係呢款亞麻籽，佢就咁溝水飲㗎咋，但係好味喎。即係佢咁樣落咗呢啲粉喺一杯杯，跟住加熱水就都個味道都幾好。因為裏邊呢度有間運動城啦，咁我就唔入去睇啦。我而家睇下行上去有冇咩特別嘅鋪頭可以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啊，真係好多嘢喎，前面有榮耀喎。哇！呢間運動城好大間喎，呢邊有一間喎，都係啲波鞋啊、衫褲鞋襪啊嗰啲咁樣啦。咁我上去睇下，我想揾嘢食啊，查實。上到嚟2樓又有呢啲保養嘅地方啦。哇！咁我而家要揾下，因為佢一間佢好似撈海鮮嘅嘢啊，我想上去揾下嚟食先。咁啊呢度一路上去啦。呢度有間瑜伽喎，都係食脆肉丸，但我上個禮拜食咗啦，我又唔想食，我而家想去揾下啲其他嘢食。哦，呢間有間合悅真牛喎，潮汕牛肉火鍋，都好多人排隊喎。哎呀，就係呢間啊！睇下，哇！黐線，呢間勁多人等位，撈鮮門火鍋就係想食呢間啊！但係而家目測好多人排隊啊，你睇下，好誇張啊！唔知等幾耐咧？撈鮮門咧要等成4個幾鐘，所以我今晚轉陣就嚟咗呢一間李小太燒烤食啦。我見佢啲嘢都幾啱食，有呢個沙鍋粥啦，有串燒啦，有帶子啦。咁我而家就攞咗位，睇下等幾耐。哇！同影下呢個餐牌俾大家睇先。哇！好多嘢食啊，串燒正啊！哇！有蠔啊！OK 喎，都好多人啊，要等位啊！呢間新開嘅，呢間喺茂業廣場、茂業天地嘅幾多樓啊？我都唔知而家去到幾多樓啊，唔知2樓定3樓。呢度間間都新張開業啊，度度都好多人啊！隔離有呢間啊，食咩啊？呢間椰子雞啊！哇！呢間都好似好正，下次嚟試下先。個環境都好似幾靚喎，影下佢啲餐牌先。哇！又係食呢啲，啊好似幾好味喎！哎呀，有呢個脆皮雞啊，呢個我哋上次食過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又係有煲仔飯嗰啲，下次可以嚟呢度食。因為呢個廣場咧對我嚟講係好近，按源摩就對面啊。哇！個環境都幾靚，啊都幾好個環境。影下佢對面有燒臘添，哇！新張開業。間間都新張開業啊！對面有牛啦，哇！嚟緊有呢個好夾來啊！呢度燒味店，哇係白切雞138蚊隻。哦，咁樣嘅呢個，睇下呢一層仲有冇咩好嘢食先，前面仲有㗎。呢間咩聖豐城喎？唔知食啲咩嘅咧？睇下先。哦，雞，哦飲茶嘅喎，雞，蝦餃燒賣喎，紅米腸喎。哦，呢間係聖豐城。但係夜晚唔想食點心啊，因為今朝已經食咗點心。咁啊，夜晚唔想前面，哦都係佢嘅。哦，即係兩邊嘅呢度聖豐城。哇！我朋友攞咗 menu 啦，哇，好靚啊！乳鴿啊，正喎，下次都可以食喎呢間。咦，有埋打邊爐喎喂！哇，19幾款菜係嘛？喂，後邊呢個打邊爐幾正喎！呢個乜鬼嘢啊？咩啊？睇唔到添。滋寶乜嘢乜鬼咩鴿啊？哇！
哇正喎、價錢唔貴喎、哇！呢間下次可以試啊，正啊正啊正啊！好，影下佢先，個門口幾靚，我行過去影下先。哇！新店開業啊，7.8折啦！哇！鹽焗乳鴿，哇！我好中意食乳鴿啊，脆皮乳鴿，正正正！哇！黐線㗎，有燉湯，哇！環境幾靚喎，啲凳卡座，最中意坐卡座，感覺有啲舒服，卡座唔使同人逼。哇！呢個餐牌，餐牌頭先睇嗰個餐牌啦，呢度有啲 welcome drink 俾你飲啦。聖豐城啊，鴨王啊，專食鴨啊，鴨都好多款整啊嚇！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！